嚟到昂坪啊，有個特別任務啊，因為阿大 M 俾咗個任務我啊，佢話想上鳳凰山，仲要睇日出添啊，咁所以我哋今晚就會住喺 YHA 昂坪個旅社。咁今日凌晨4點呢，我哋就會起身行上去睇日出啦。今日睇下好唔好彩，睇下聽朝我哋會唔會睇到日出啦。大家可以點樣嚟到昂坪啦？可以纜車上嚟啦，亦都可以喺東涌度咧坐呢個巴士咧上嚟昂坪噶。我哋聽朝要幾點起身呢4點、1點、 1點起身咁早？你試下。1點起身，1點起身準備係咪啊？我咧就諗住大約3點9起身，咁4點咧我就諗住出發㗎。其實我哋咧大約1個月之前啦開始安排呢個行程㗎啦，因為大 M 舊年啦就行過大東山嗰條路，咁佢咧就好想咧行埋鳳凰山，咁所以今次咧佢哋考完試之後咧有個考試後假期嘅一夜咧，我哋就揀咗上嚟鳳凰山啊，諗住行鳳凰觀日嗰條路咧上去睇日出啦。想訪問下咧，中間呢位小朋友，點解你想睇日出啊？因為我想帶隻公仔上去。哦，因為佢好想帶佢嗰隻公仔上去睇日出。咁你隻馬騮嚟㗎，係咪你去到邊個景點都要帶埋佢㗎King Kong 嚟嘅。King Kong 嚟嘅。好似係我有成就感啲咯。哦，睇日出有成就感啲啊？因為要好早先可以。哦，因為要一早起身係咪啊？鳳凰山咧好高嘅。哦，鳳凰山係香港第幾高嘅山嚟㗎？第二高，咁最高嗰個山係咩啊？大霧山係喎，咁知唔知道其實大霧山我哋行唔行到最高個位嘅咧？行唔到。行唔到啊！所以其實鳳凰山咧就係我哋可以行到嘅最高嘅山嚟㗎啦嚇。咁我聽朝如果喺山頂我哋見到日出或者見唔到日出，我又再問下你哋嘅感覺係點？唔係我哋攞個弓箭射落嚟。攞個咩射落嚟話？弓箭啊！攞弓箭射落嚟啊？嗰個咩嗰個？射邊個啊？射埋最尾個太陽落嚟。我射埋最邊個太陽落嚟？咁你有冇帶備箭啊？天壇大佛喺度啦，啲樹好似高咗好多喎。喺呢個路口入去啦，入去昂坪戴維斯青年旅社咧，大約5至8分鐘就可以啦。我哋對上一次入嚟昂坪戴維斯青年旅社咧，都已經係2年前啦。今次發現原來心經簡林咧喺度維修緊啦。用咗8分鐘到咧，我哋嚟到昂坪戴維斯青年旅社嘅入口啦。到呢個昂坪青年旅社啦。喺呢間 YHA 青年旅社，除咗有宿營嘅營位之外，亦都有露營嘅營位嘅。如果想要喺呢度住宿呢，就要首先登記成為會員。佢喺度，水機就喺度啦。咁啊，呢個呢就係凍水嘅飲水機，呢個呢就係熱水機啦。咁我哋聽朝出發之前呢，就會斟定一壺熱水上去啦。呢度仲有個 First Aid Kit 嘅，咁如果小朋友昂坪呢度 YHA 都有個 WiFi 嘅，有一間係雙人房，有2間係4人房嚟嘅，應該係呢間。啊，開燈先，睇下你哋個雙人房係點噶？哇，係有張大床喎，你哋可以同阿爸媽鋪個正喎。呢間呢就係2張碌架床，咁啊要自己鋪翻個床單。我最上面。呢度咧就係廁所，咁都有2格沖涼嘅花灑，有好豐富嘅晚餐啦。今日啲雲都好靚啊！有濕紙巾係。我哋今日自備燒烤食物入嚟燒嘢食。而家想燒嘢食咧，都要自備炭同埋燒烤叉啦。攞出嚟。大 M 其中一位同學嘅爸爸咧，自己醃咗啲雞翼同豬扒帶過嚟啊！佢仲準備咗好正嘅牛扒燒俾我哋食添啊！哇！呢塊扒好正啊！另外，我哋仲買咗啲海鮮，好似呢啲好新鮮嘅蜆同埋一啲蝦入嚟燒嘢食啊！酒煮蜆啊，清酒牛油煮蜆。烏龜識唔識玩啊？識嚇！田烏龜點想玩？你係咩話？不要放幾多個鐘？1個鐘。翠來園啊！呢個棉花糖。這個8、4。各位早晨啊，已經去到第2日嘅朝頭早啦。我哋而家咧準備出發啦！依家係朝早4點鐘，咁我哋而家斟埋啲熱水咧，然之後攞埋啲食物咧，我哋就會出發啦。
今日我哋會喺昂坪青年旅社經深經簡林行過去鳳凰山山頂，來回嘅路程大約4公里，攀升差唔多450米。3，而家行下都開始有啲興，所以要除下衫先。我哋都準備充足㗎，又有頭燈，又有冷帽。咁快帶住頂冷帽嚟，繼續行啦！我哋做乜啦？小朋友有啲任務喎，佢話上到山頂有啲咩做啊？要打劫。呢3位童軍小朋友，佢話要打個劫俾佢哋嘅領袖睇喎。有個唔係真係識㗎，有個目標哦。好，再去山頂勒繩同埋食薯片啊！段路咧就平坦少少啊。頭先一路都係上啲大石級，呢度有隻大竹子蟲。今日我哋咧都會要遇到一啲唔同嘅天氣狀況啊。咁而家咧開始有少少雨，咁所以大家都要着翻啲咧防風防雨嘅衫啦。啲小朋友咧都喺呢度準備緊，着翻件風褸先。夜行嘅裝備啊，我哋講下，我哋由400幾米一路行上去900幾米啦，咁所以咧啲氣溫會一路轉變嘅，所以我哋着衫咧要着多啲 layer， 咁啊有需要嘅時候又可以加衫，有需要嘅時候咧就除翻啲衫。而家覺得蘇花點啊？感覺仲支持到啊嘛？可以啊，唞一唞先。蒸爐蒸燒賣。我哋行咗幾耐啦？已經1個鐘頭啦，已經。之後我哋連山頂都未見到啦。山頂都未見到。睇下依家時間係幾點先？好，5點24分。今日日出時間係6點40分嘅。希望趕得切啦。我哋上去等40分鐘啊！要幾個10歲至11歲嘅小朋友第一次夜行鳳凰山。哇！睇下夜景。前面呢個寫住昂坪呢個牌。好，8公坳經鳳凰山。咁啊，落8公坳就3.5公里啊！我哋頭先只不過係行咗1公里咋，行1個鐘啊，爬上山。而家嘅時間係5點44分朝早。咁我哋行到上嚟呢個 L025嘅標距柱啦 ，Lantau Trail 鳳凰徑嘅 L025。咁啊，而家咧開始大風啦喎，啲風嚟啦喎。因為咧冇晒啲樹咧擋風啦，咁咧仲有一個牌仔，幫我照呢個牌仔先。咁啊寫住咩啊？呢個懸崖危險，切勿前進啊！千祈唔好喺嗰啲石嗰度啊打卡，等佢碌咗落山。因為風大嘅時候吹落去，我叫你唔好行出去喎。吓？但係我想去嗰度。等天光先啦，天光先啦。哇！有啲料喎，啲風。唔係講笑。前面就係好多碎石嘅碎石路啦，冇晒啲大石級啊！臨尾應該又會有啲大石級嘅，不過咁啊而家咧開始大風啊！哇咩啊？呢3個10歲至11歲嘅小朋友都好犀利啊！即係咧10歲咧就行上嚟鳳凰山山頂睇日出啊！第一次上鳳凰山都係17歲先上，嗰次係跟外展訓練課程上鳳凰山山頂，第一次去呢個大嶼山，第一次見到大佛，第一次去寶蓮寺，同埋第一次同 M 巴一齊上咗鳳凰山山頂啊！呢個大 M 都10歲啦，11歲啦，我再次嚟到呢度啊！如果唔係佢咁易脫咧，我諗我都真係唔會走上嚟睇日出啊！因為咧睇過幾次都未必咁好彩睇到啊，有時。咁啊而家大 M 仲要大啲啊！咁咧就跟佢呢個熱血少年人咧，再次嚟到鳳凰山。最後5分鐘啊，係咪真係5分鐘啊？見到個頂啊，係咪啊？頭先聽到啲小朋友喺度大叫話到啦到啦咁樣喎，咁係咪真係到啦？呢個位突然間冇晒風喎，應該冇晒風嘅，山頂反而冇風。哇！真係到啦喎，見到嗰間屋仔喎，
好，報一報時先。而家時間係6:03。我哋前面呢，就係鳳凰山山頂 Lantau Peak 國網叉站，仲有依間屋仔。咁佢哋呢，依家可以匿埋喺入邊啊！都冇日出睇，未日出。哦，今日都好清，望得好遠，好白，34米。Lantau Peak， 我哋到啦，好靚啊！好，吹到頭都甩，終於嚟到啦！帶大家睇下赤鱲角國際機場嘅夜景，望下啦。時候呢，我哋就可以終於咧用我哋孭咗成程山上山嘅熱水壺嘅熱水去沖嘢飲啦！着翻啲衫啊，着翻啲衫。哎，你打一隻馬騮仔出嚟啦！小朋友，你終於上到嚟鳳凰山山頂啦！你有咩感覺啊？好正咯，好正，點解咁正呢？因為可以睇到個太陽喺度升上嚟緊啦。你頭先行上嚟覺得點啊？辛唔辛苦啊？雖然有啲辛苦，但係都值得咯。都值得但係最係咪啊？遺憾嘅咧就係我唔記得帶支維他奶嚟咯。哦，咁啊，下次仲有機會嘅，下次仲有機會，下次再攞翻啲維他奶上嚟，再睇個日出啊，好唔好啊？可以啊。好啊，好啊。依家呢天呢已經光咗好多啦，咁啊但係日出時間應該係6:38嘅喎，咁啊但係已經太陽呢已經出咗啲出嚟噶啦，晨光，咁啊但係因為好多雲呢，睇唔到個太陽，咁啊依家飲翻杯熱朱古力先啦。頭先孭咗成程山有呢個有依壺熱水，都仲好熱喎，果然唔錯唔錯。細佬啊，你係咪攞時候真係要飲翻杯熱朱古力，非常之正。你飲咗未啊？飲咗啦。喺邊度？你個台喺邊度？頭先我哋咧孭咗成程山有依壺熱水啊！依壺熱水好緊要啊，上到山頂可以沖嘢飲。點啊？呢個話要上嚟鳳凰山睇日出嘅小朋友，你有咩感受呢？我有啲後悔咯。有啲後悔啊！有啲後悔，覺得好凍。係喎，好似話有人話要上嚟摘呢個成結嘅喎，摘俾佢哋嘅領袖睇喎。好咗佢哋3個摘喺條3個網山站嗰條柱嗰度。你哋阿 Sir 會唔會有機會睇到呢？誒，太陽出來了啊！今日喂，有啦，太陽嚟啦喎！太陽嚟啦喎！太陽嚟啦！太陽出來了。昂坪行上嚟，我哋行1個半鐘，地都唔錯，真係俾我哋睇到個日出，非常感動。你哋3個人應該舒服喎，你哋3個人。好啦，嗱個太陽咧，頭先出咗嚟啦，依家咧又匿埋啦，匿埋喺個雲入邊。嗰度呢個山有一啲好出嚟嗰個大帽山啊，見到嗱，右邊有個好尖嗰個係針山啊，針山。唉，未問你嘅感受喎，點啊？第一次上嚟鳳凰山山頂就俾你見到個日出咯喎，咁好彩，你知唔知我等咗幾廿年？我第一次睇到日出咋，都係喺鳳凰山山頂。你覺得點先？你覺得感受點啊？你覺得感受點啊？幾好。幾好啊！感受幾好啊！頭先爬上嚟都好似有少少辛苦喎，係咪啊？應該咁講。係啊，但係就咁同即係喺山腳行出屋企，行出屋企就見到個日出，同行完一輪山上到嚟見到日出嘅感覺有咩唔同咧？勁啲咯。勁啲，勁啲咯。勁啲。點解咧？點解會勁啲咧？
係咪應該經過艱辛之後，啲風勁啲，啲風勁啲啊！因為咧太容易得到嘅嘢咧，其實係你冇乜特別感覺㗎。你要經過一啲咧艱苦啊，有啲捱過啊，先至更加滿足嘅，知唔知啊？所以太容易得到嘅嘢就未必係好事。咁啊，小朋友咧都要經過一啲咧艱辛啊，有啲磨練咧先至成長㗎，係咪啊？下一次要去邊度睇咧？你覺得？下一次想喺邊度睇日出啊？有冇諗到啊？睇雲海啊！你想去邊度睇日出啊？下次？嚇？你諗下揾個目標喎。我想喺呢度啊！喺屋企睇啊！喺屋企太容易喎。我想喺呢度睇雲海啊！你呢度咪有雲海咯？已經。冇啊！我高過個雲啊！哦，你要再高啲，係咪啊？好，咁你可以諗下啦。下一次嘅目標係乜嘢？喜馬拉雅山哇！一嘢就跳咗去喜馬拉雅山。你知唔知道喜馬拉雅山幾高啊？要戴氧氣罩嘅。要戴氧氣罩。而家時間咧已經係6:48，咁啊出咗10分鐘噶啦。咁而家咧後面啦個天空就係咁樣啦，咁啊太陽已經匿埋咗喺個雲層入邊啦。啲風開始大，咁我哋可能都逗留咗一陣啦，我哋就落翻山。咁啊頭先上山咧就用咗差唔多1個半鐘啦，咁就落山又睇下要用幾耐啦。而家咧就跟阿爸爸學下嗰啲地理。我哋一陣間行埋去大東山啊！見到長洲啊！見到長洲，見到長洲啦！你呢幾個小朋友呢，真係非常之幸運啦！第一次上嚟鳳凰山就俾佢哋見到個日出。我都上過嚟可能第3、4次啦，今次先第一次見到日出咋，所以佢哋係非常之幸運。我哋今日都好好彩啊！睇完日出之後，我哋而家就沿路落返山啦，返去昂坪戴維斯青年旅社啦。調返轉頭影下鳳凰山山頂先，個海景。呢幾個小朋友已經衝咗落山啦。咦，有啲芒草喎，呢度都。每一次行山上到山頂睇日出咧，都有一啲唔同嘅感受啊！咁今日終於見到喺鳳凰山山頂見到日出咧，都覺得好感動啊！因為其實第一次行上鳳凰山山頂咧，係17歲嗰年玩呢個外展訓練學校嘅一個課程啦，咁就行咗上去山頂。咁當其時咧，記得係半夜山間嚟噶。咁上到山頂咧，我哋已經行到死下行咗成日。咁所以咧就決定放棄睇日出啦。我哋覺得好大風好凍，入咗嗰個避風處，點不知嗰度咧竟然臭氣熏天。點解啊？記唔記得我話過俾你聽？咩啊？我話上咗嗰個頭先嘅避風處啊，臭氣熏天啊！好香啊！嗰有一次去啊，上次去咪成100幾年前？係啊，100幾年前嗰陣時，因為咧上面係有舊屎喺度。牛啲牛都可以行，梗係唔係牛啦，係人噶。喂，一係就可能係狗嘅，我唔知啦。咁但係就真係太臭，我哋都根本唔可以入去個避風處嗰度，匿唔到，所以我哋呢嗰次就決定放棄睇日出啦。我哋經過團隊嘅討論之後，我哋放棄咗睇日出，咁就落咗山啦。咁另外一次呢，就係同我啲大學同學一齊上去嘅。咁嗰次我哋呢，就係喺鳳凰山山腳紮營啦，玩露營。露營之後呢，就上去山頂啦。咁嗰次呢，亦都係睇唔到日出嘅，因為係天氣唔係太好，係落雨啊，有啲落雨同埋好濕啊，好多雲啦。咁我哋又睇唔到日出啦。今次係去到第4次啦，我先第一次同呢班小朋友睇到日出喎，所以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呢班小朋友呢，哇！第一次上山就竟然咧，俾佢哋見到呢個太陽出來了，所以佢哋真係非常之幸運啊！你哋好幸運啊！你知唔知啊？我哋係 lucky boy 啊 ！lucky boy 啊！真係第一次上就去見到咯喎，已經。我唔記得攞把弓箭上去啊！你射咗日啊，後來嗰啲人就冇得睇噶咯喎。係啊，佢哋好好彩，得㗎喎。
唉，好彩你唔記得帶把弓箭上去啫，係咪？好彩啊，下次算係好彩啊！下次再寫。咁啊，後來呢，我哋就去咗唔同嘅山度睇日出咯。因為其實睇日出呢個感覺好正啊，特別係你呢，經過千辛萬苦啦，行咗好多路啦之後呢，先見到個太陽喺個山頂度出嚟，嗰種感覺係好正。咁所以我哋呢，之後我同阿 M巴又去咗黃山睇日出啦，去咗華山睇日出啦，丹霞山睇日出，仲有台灣嗰個阿里山。每一次啦，都係覺得好正嘅感覺，所以睇日出咧係會睇上癮嘅。我覺得大家如果你有機會睇咧，都應該去試下。下一輪山先睇日出，就唔係咧喺個酒店房行出嚟，太容易啦，嗰種感覺太容易啦。時間嚟到朝早8點正啊，我哋翻嚟咧心經簡林前面啦，咁啊見到依家咧搭晒棚啊！都唔知要維修幾耐啦，聽講啲綠木咧好難揾啊，所以咧可能要一段時間先可以搞掂啊呢個心經簡林。咁另外咧見到石壁水塘同埋石壁監獄。OK， 恭喜晒！我哋翻返去 YHA 青年旅社之後呢，錄咗個杯麵當早餐食。休息咗一陣之後呢，11點 check out， 之後就過咗寶蓮寺嗰邊食齋。食完齋之後，我哋經返昂坪市集，行過去昂坪360搭纜車。20分鐘之後，我哋就落返東涌啦。今次嘅旅程一切都好順利，大家喺凌晨4點嘅時候都係起到身，冇人唔知醒。行上鳳凰山嘅過程都算好順利，最後我哋仲睇到日出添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呢條短片，留言俾我哋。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好多啲雲。